fucking shit every fucking time。Sorry bro， 呢排好大壓力啊！有睇波都知啦，曼城有幾黐線，咁難得曼城俾阿狗蹬死咗，呢場打森林我哋一定要拎3分。但係有時候越想贏，個天就好似越係同你作對咁，明明都係咁做㗎啦，粒波就硬係唔碌入網嘅，成場波都唔知自己出咗幾多球。咁係咪你啲隊友唔相信啊？我今年27歲啦，嚟咗阿仙奴2年半，可以話乜春都冇贏過。2年半入面就係贏到個斜盾。你呢度係想贏英超歐聯㗎，就算冇英超足總杯、聯賽杯頂下都好啊。上2季唔係衰俾曼城，又衰俾利記，而家冇得諗咁多㗎啦。呢季真係冇任何藉口，淨可以逐場當決賽咁打。隊友入唔到波，咪我自己射埋咯。仆街撻到咁，唉，又和一場。